嚟，我們這度別老仔。我呢排發現八方來財真係火到鬼咁，但唔係首歌火，係全部人攞啲歌詞喺度玩勁。我覺得仲撈到閪咁。我求下佢哋啊，唔好攞呢首歌嚟玩勁啦。我本身 diss 佢撈啫，但係我唔係玩勁喎。我本身就對歌唔對人。好多人話爛佬點，我都唔 care。我就話呢首歌我覺得撈 OK， 僅此而已啊。但係呢，依家網上啊，從嗰個傻閪動畫片開始，一堆嗰啲公仔嚟叻仔，我想講啊，嗰啲嘢係真係好容易洗腦嘅。如果你身邊睇到啲小朋友喺度叻仔嘅時候，咁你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你會造成咩現象啊？真係講句難聽嘅，你就當我傳統啲啦。我又覺得好嘅唔學就學埋晒呢啲嘢。互聯網上面火乜嘢佢就學乜嘢。如果呢個嘢真係搞到所有小朋友都喺度嘅話，咁就收唔到轉頭啦。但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唔關爛佬事，我係中立。嗱，佢首歌我一直係話撈嘅，佢都知道，爛佬本人都知道，歌撈還歌撈啊嘛。咁有人聽咪有人聽，有人唔聽咪有人唔聽啦，係咪先？我直播間係好多人話我啊，視頻有啲時佢直播又唱佢嘅歌，咁大家入嚟叫我唱，咁我咪唱啦，我滿足粉絲要求啫嘛，係咪先？但係依家我唔係話咩嘢，我覺得咁樣再落去呢個勁真係越玩越核突啦，真係好撈呢啲行為。有啲人甚至叫埋啲阿爺阿嫲去演，我覺得呢啲人行為真係有啲可恥，真係為咗流量乜都做得到。我有屋企人啊，我做咩唔叫我屋企人嚟奶踩玩啊？我覺得咁樣做真係美好先先啊！我求下你哋唔好再咁樣啦。我今次企中立，我唔幫任何人，我就覺得呢種現象就係仲撈到閪咁。大家玩勁嘅人適可而止啦。我嘅抖音好多人 at 我去睇啊，我覺得已經多到我睇唔切啦。將嗰啲歌改版啊、代入啊、奶踩啊，一開始我仲覺得幾過癮，但係越嚟越多人整，我覺得呢個現象有啲誇張，有啲恐怖啦。甚至有啲人係演繹真係好撈到鬼咁，真正撈到閪咁，係嗰啲無下限玩勁嗰批人。我同你講，算啦，唔講啦。